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南乳蓮藕炆豬肉。呢個菜式咧，客家人過年嘅時候最中意煮。我呢度蓮藕500克，菜販叫呢啲叫做泥藕。豬肉400克，南乳40克。如果你用呢啲樽裝嘅話，最好俾少少南乳汁落去。紹酒1湯匙，愛嚟開呢個南乳嘅，有啲薑同埋蔥嘅。呢個腩肉出一出水，我呢個咧係急凍嘅腩肉。如果你係新鮮或者優質嘅豬肉咧，可以唔使出水嘅。俾片薑、蔥，少少紹酒。滾咗之後出水3至5分鐘，呢個腩肉切粗件。呢個蓮藕咧，我哋俾一個盤去洗佢，用一個刷乾淨嗰啲泥。呢啲有泥嘅水咧，我哋唔好就咁倒落個坑渠嗰度，等佢沉澱一下，將表面嘅水倒走佢，將呢啲沉澱咗嘅泥咧，我哋倒入個膠袋嗰度。綁好佢，抌落垃圾桶。呢個蓮藕嘅皮咧係可以食嘅，但佢炆咗出嚟咧會黑黑地。你唔中意咧，亦都可以去咗佢嘅。將呢個藕節切走。我哋喺蓮藕嘅中間切開，睇下佢裏邊有冇泥。有泥嘅咧，我哋要徹底洗乾淨。切好嘅蓮藕咧，擺入一盆水嗰度浸住佢，防止佢氧化。呢個南乳咧，我哋俾1茶匙嘅糖。如果你有南乳汁咧，你最好俾少少南乳汁。1湯匙嘅紹酒，先搓爛佢先。我哋先爆一爆呢個腩肉。呢個腩肉咧爆到金黃嘅時候，我哋轉去小火，爆一爆呢個南乳醬。
加埋我哋嘅薑片，包埋我哋嘅蓮藕，可以開翻大少少嘅火。灒入1湯匙嘅紹酒，半湯匙嘅老抽。呢個老抽咧唔好俾咁多，煮咗出嚟個顏色唔夠，我哋先再加一小塊冰糖，加呢個熱水。呢個水嘅份量咧，大約係冚到呢個材料嘅面90%。滾咗之後轉小火燜45分鐘。我就燜咗佢45分鐘。開翻大少少個火收汁，呢個汁收到差不多嘅時候，我哋試一試味。我覺得呢個味咧都係差唔多，不過咧係淡咗少少，咁我加翻少少嘅鹽。呢個汁都 OK 啦，我就唔喜歡收到佢太乾嘅，有少少汁會好啲。落埋我哋嘅葱段。